大家好啊，我係駿景園分行嘅 Alex 啊，今日同大家睇一個駿景園10座嘅單位租盤嚟嘅，望翻山景好開揚，一齊去睇下。一入咗大門，我哋睇咗個飯廳先。飯廳咧都好大嘅，望下個客廳嗰邊。4正嘅客廳啦，長方形廳同埋個露台。連個露台都裝修咗㗎啦。景觀望翻去9套山啦，全山景。穿過客飯廳，我哋望咗個廚房。佢做咗個趟門嘅，咁全屋都有裝修，好企理㗎啦。跟住我哋行入去走廊，左手邊有個細細哋嘅工人房啦，有窗嘅。跟住呢度有一個雜物房。我哋再行入去，呢個客廁啦，企缸、睡房。我哋再行入去，第二個睡房啦，有晒入牆櫃，有床，都係向山景，睇埋個主人房，做咗個大衣櫃啦，入牆嘅床啦，呢邊都仲有一排櫃嘅。睇埋個主人廁所，有窗有裝修。大家睇完條片都見到啦，都有裝修嘅。有興趣嘅打電話俾我啊，電話係66869880。下次見，拜拜。